個個都話生炒糯米飯難炒，因為你冇學我咁做啊嘛。嗱，記得細心睇啊。其實生炒糯米飯喺浸同埋洗糯米嘅時候咧，都講得巧妙嘅。嗱，先咧攞水洗啲糯米，然之後咧將洗咗啲浸水倒咗去，再攞水浸翻佢，浸佢半粒鐘啊，夠晒時間噶啦。因為糯米啊，佢嘅米質嘅結構特別鬆散，黏性大啊嘛，浸得越長嘅時間咧，到時候咧你粒米粒一炒嘅佢散就起膠得犀利，所以千萬唔好浸得太耐時間，如果唔係好難炒噶。嗱，記住浸半個鐘頭之內咧，你洗佢3次，呢啲係叫洗佢啲米膠。點解有時候人哋嗰啲炒糯米飯會炒到一嚿二嚿啊？就因為膠質太犀利啦。浸到佢10分鐘8分鐘，又再洗多一次，咁應該炒嗰陣時候咧，佢就冇咁容易結構噶啦。呢個係知識點嚟噶噃。第一步就攞啲油落去，因為咧你要將啲油啊，將佢每一粒糯米咧都裹住佢面頭咧，間咧炒起上嚟就冇咁容易黏連啊。而且咧佢索下啲花生油嘅香味咧，啲啖飯咧應該炒出嚟更加靚仔噶噃。嗱，呢一度咧就係最簡單嘅屋企生炒糯米飯嘅材料配搭，有陳皮臘腸粒啦、臘肉粒啦、香菇粒啦、蝦米啦，同埋炸花生，當然唔少得呢2味芫茜同埋葱花搭佢啦。嗱，炒糯米飯嘅第一步咧就首先將啲配料炒熟咗先，落啲油，然之後將啱啱嘅菇粒、蝦米爆佢，爆出蝦米嘅香味啊！一定要聞到蝦米濃濃嘅香味。好啦，呢個時候就攞臘肉粒、臘腸粒繼續爆佢。呢個時候咧就要爆到啲臘腸臘肉熟為止。攞個中火嚟爆嚇，一路爆一路出油喎，嚇好得戚嘅喎。咁啊，臘腸臘肉啊見火就熟，炒佢1分鐘鬆啲咧，嗰臘腸臘肉就熟㗎啦，好快手嘅。好，將呢啲配料起咗去備用。炒糯米飯嘅知識點嗱嚟啦！你想一陣間炒糯米飯唔會炒到一嚿二嚿咧，我哋係要用油同埋水去焗佢㗎噃。有一句俗語講，要乜就糖黐豆，要乜就水溝油。如果你唔落油水落去焗佢嘅話，一炒啊真係糖黐豆咁㗎，撈晒嚿啊！因為油水啊，佢係令得一陣間嗰啲米咧唔會過分黏連。好啦，嗱，攤開佢，將佢底嗰啲熱少少之後咧，就即刻反佢，又將面頭嗰啲反落個底度，慢慢炒，唔好心急啊！依家係用中火啊！嗱，我哋依家現時可以攞個蓋焗一焗佢嘅，焗嘅時間唔好長啊，最多30秒。嗱，焗3秒之後又再反佢。嗱，睇下係咪有啲索咗水啊？兜其他兜勻佢，兜勻之後又再攤佢，再攤平，又再焗佢。好，炒散佢。嗱，炒散就反兩下，繼續焗。嗱，咁啊反反复复啊，等佢咧到最終個心咧熟透。嗱，有啲人咧就中意咧喺呢個焗過程之中咧就唔係落咁多水，係落啲米酒落去當水咁樣嘅。我本人咧就唔係咁贊成，因為咁樣嘅話米酒太多啊，嗰啲飯會回苦嘅。真正係炒到佢夠晒行嘅時候，落咗抽油之後，先再蘸白酒，咁就靚仔啦。好，又嚟個，睇見佢炒散得嚟，未夠入心，未夠熟透嘅話咧，就再落多少少水落去嚇。繼續焗。好啦，就係咁樣邊灑水邊焗。咁落幾多水啊？落到啱你口感嗰啲水分就夠啦，就可以落臘味粒落去啦。兜其他兜勻佢。要快手將嗰啲糯米炒散佢嚇，唔好俾佢結坨。好啦，呢個時候就可以落抽油咯喎，炒出佢啲豉香味嚇。炒到佢鬆，炒到佢散就落少少白酒落去，咁啊夠晒香啦。嗱，最尾落花生、葱花，其他兜勻佢。咁一個咁正嘅生炒糯米飯咧，做好啦噃。再將少少芫茜粒手埋落去，你唔中意可以唔落㗎啊！糯米飯喺個天口食真係好暖胃，臘味嘅香，花生嘅脆，糯米嘅軟糯，哇！帶俾你好強烈嘅味覺衝擊力啊！即係咁正咁啱時令嘅臘味糯米飯，係咪要試下先？點當？去嘛？可能10個有8、9個都認為啫雞一定係生啫，攞啫煲啫出嚟嘅。其實實際上喺幾十年前唔係呢一回事嚟㗎。喺以前嘅啫雞，實際上佢係燜雞嚟嘅，只不過佢係為咗有一啲腥氣同埋夠熱度俾到客人去食，所以佢係先將個煲燒熱咗去，將燜好嘅雞倒落個煲度，等佢出嗰陣時候謝謝聲呢一種咁嘅氣氛，嗰陣時就因此而得到啫雞呢個美名啦。咁而咧佢個配搭可能同依家嘅啫雞真係唔同㗎噃。
佢除咗弄醬落去炆之外，好重要一樣嘢係加咗嚿豬潤落去嘅。而呢個豬潤佢裏邊所產生嘅味覺效應，哇，真係相當和味嘅。豬潤切厚片，大概係半厘米厚啦。豬肝咧落少少鹽、生粉，俾2滴水落去，揸佢。呢個咧就係洗咗佢嗰啲血水出嚟，唔使大力揸，輕力咁樣佢夠滑嘅。攞格西隔咗佢，用水沖住佢，磨一磨佢，咁啊沖到佢分零鐘。好，擎水待用。首先咧，我哋嘅雞咧斬好件，斬件咧唔使太厚啊，一指闊啊。先落一啲最基本嘅底味，醃一醃佢，少少鹽花，少少砂糖，一個生粉，落少少胡椒粉，提一提嘅香氣，2滴白酒，先撈勻佢。呢個就叫做最基本嘅底味啦。撈勻咗之後，落花生油包味，增香，增加佢嘅食味。好，可以待用。熱鑊冷油煎雞，煎雞油唔使太多，因為啲雞越煎越多油出嚟噶啦。鋪平佢，將隻雞兩邊煎香佢啊！煎嘅同時，落重少少拍過嘅薑蒜，一齊兜佢。呢個時候咧就係同啲雞入薑蒜味。點解我哋食嗰啲嘢食得靚仔咧？係同呢啲夠薑夠蒜，將得夠晒火力係好有關係噶噃。爆到夠香嘅時候，落花雕啊，或者落老黃酒都得。兜佢。呢個啫醬呢個時候就可以落啦。千萬唔好太早落，太早落嘅話呢醬咧係會過濃噶喎。再兜佢。好香啊！好啦，呢個時候就調汁啦，汁咧唔使太多啊。調少咗汁嘅時候，將剛剛切完洗過嘅豬潤落去。完全豬潤係唔需要去醃，亦都唔需要去煎佢吓。呢個同酒樓嘅廚房做法有多少唔同嘅。好，加蓋，扯佢2-3分鐘。掟到，實在太香啦！好，轉煲啦，而家可以。燒熱隻煲，落啲油，紅葱頭，爆佢。喺我哋以往做咧就落件肥豬肉落去嘅。今日咧就冇落到，爆香佢。用翻我哋嗰陣時做法，呢個時候就將佢過煲啦，追住佢咁食。哇，到最尾啊，連粒蒜頭都辣嘴啊！落隻葱倒落去，增香增色啊！吸蓋，用中火焗佢分半鐘，打多啲白酒。正啦，就係咁嘅狀態。好啦，時間到啦，睇佢，成屋都香晒。呢個就係我哋幾十年前真正啫雞嘅做法。呢啲有汁水嘅雞係好食過乾啫嘅，因為乾啫嘅油感啊太犀利。最緊要咧就係嗰啲豬肝好好食嘅，香味濃郁，相當舒服。呢一道啊喺屋企既係硬菜亦都係大菜，不過好簡單啫，係咪？做好咗佢，水炸糕俾人試下，哇！就一落也點當去嘛？好多人都唔知啊，路邊嘅開煲羊咧，同我哋平時炆羊要係兩件事嚟嘅，做法都唔同。咁當然梗係選羊要識選啦。而咧喺街邊裏邊開煲羊，通常買呢件啦。呢一件咧就係羊腩嘅部分。佢啲脂肪層薄，而且食落口咧好有口感。仲有另一樣嘢咧就係話，我哋如果係我嚟炆嘅話咧，通常攞羊腿肉啦，或者咧係用其他嘅部位。咁而咧路邊開煲羊咧，通常大部分都係以羊腩或者係羊骨排去做為主嘅，咁先靚仔㗎。做羊第一個步驟咧就係要燒佢，表面會有細毛，你要去咗佢，因為羊嘅鬚係佢毛孔裏邊嘅皮下脂肪騷味嚟嘅。咁如果燒嘅過程之中咧，就令嗰啲脂水啊滲出嚟，燒咗佢之後，咁佢就冇咗種酥香味啦，咁啊特別好食嘅。嚿羊肉咧就要出水，先攞凍水啊，浸個片，落薑蔥。屋企有當歸嘅話咧，可以落片當歸落去出水嘅，咁呢個酥味咧就劈得更加應滾啲啦。白酒開2滴啊，好啦，加蓋，大火開佢。當佢一滾起嘅時候，就要企翻隻鑊蓋。如果唔係咧，嗰啲腥酥味係走唔到嘅，入翻落啲肉裏邊嘅喎。出咗水之後咧，就撈起佢，攞水沖啲味去。好啦，將出過水嘅2件羊肉放入個煲裏邊嚇，薑、葱、花雕酒。過往我哋喺煲扣羊排嘅時候咧，嘴落就落，眼角、龜皮，頂落落多2片黑鹽。但係依家有咗呢啲5香老料嘅，哇，10幾種香料啊！大滾水。落少少提鮮嘅鹽，大火煲開，轉中慢火。今次我哋咧就要煲到佢啱啱緊熟，千祈唔好熟過頭喎。好啦，頭啖尾煲咗40分鐘，啱啱 OK。喂，就將佢夾起上嚟先嚇。啱啱煲完羊呢啖湯咧，千萬唔好倒佢，
因為係陣間我哋滾羊肉食嘅湯底嚟㗎。將個老料包留起佢，同埋咧將啲葱薑夾走佢。溝好嘅羊排，首先咧就要上啲老抽落個皮度，因為掛檔咧係要靚仔嘅。咁咧調下咧，佢啲色入到嗰啲皮度，食起上嚟就好正啦。好啦，依家咧就斬啦。哦，靚到羊腩羊排啊！你煲到佢爛晒都好，佢一樣係淋滑而唔會收柴收絲嘅喎。特別佢可以製幾日都有翻咁嘅口感喺度，嗰度架勢啊！呢個時候咧佢已經定咗型㗎啦，你唔使擔心佢再收縮啊，嚿嚿都咁四正嘅。酒樓炆定啲羊腩就一定做唔到呢個效果啦。燒興啫喎，攞啲油、薑，打埋啲薑先啊，轉頭。好嗱，將翻斬好嘅呢個，係咪？爆羊肉咧，好多人都要落醬㗎啦，要麼就海鮮醬啦，或者咧豉油醬啦。今日我就用呢一隻回味無窮，食過都話好嘅黃燜醬做醬膽，一醬搞掂，乜都唔使落，好正斗嘅。好香啊！好嗱，撳花啲手，好啦嗱，啲大蒜落去。好嗱，多勻。先落碟後度煲啊！煲個羊肉嘅湯咧，我哋要開個醬湯，係陣間我嚟咧滾住啲羊肉食嘅喎，就係攞半包黃燜醬放落去，撩勻佢。如果呢個醬湯唔夠味嘅話咧，陣間煲出嚟啊，嗰嚿羊肉啊，嗰啲香味就唔夠實嘅啦噃。今日將啱啱爆過啲羊肉放落去，嗱，加個煲翻滾佢。好啦，嗱，滾咗幾分鐘之後，咁就應該得嘅啦。哦，好香啊！狀態就係咁啦。一路煲一路食，一路加住枝竹啊，一啲菇菌啊，一路炆住嚟食，咁就好鍋味好正斗噶啦。用3磚腐乳，加少少砂糖落去，記得落啲靚啲嘅花生油。呢個就係一個好正嘅羊肉點料嚟啦。好香，一家人圍喺度慢慢煲，慢慢食，哇！天倫之樂啊，樂也悠悠，呢一種感覺真係好正噶。喺合時嘅時候，試下呢一種開煲羊肉啦，點當去嘛？你想你啲細蚊仔開開心心食飯，呢個咖喱煮大蝦就可以試下咯。買翻嚟嘅時候咧，你要攞水養住佢，但係攞水養住佢咧，你記得放2粒鹽落去。首先呢個咁尖嘅蝦槍一定要剪咗佢。呢度仲有個角嘅，剪埋佢，一擠出胃囊，剔走佢。啲春咧千萬就唔好留啦，因為啲春啊生咗好多啲微生物喺度嘅。後邊度仲有個尖釘咧，斜剪翻佢，再喺佢個肚腩呢度啦，一開。咁我可以代用嘅啦。剪過嘅螺絲蝦咧，洗佢，要攞索水紙索啲水佢。蝦索乾水之後咧，落少少咁多生粉，呢個咧間令得佢啊煎嗰陣時更加香啲啊，同埋佢好容易掛汁。去市場買薯仔啊，最好揀呢一種鵝卵石型嘅呢一種咁嘅薯仔，因為咧又長又粗嗰啲咧，唔單止咧可能冇呢啲咁粉喎，佢仲要冇咁香㗎。切薯仔咧，我哋通常咧就切滾刀型，咁佢咧好食好睇又快熟。呢嚿薯仔大滾水落，隔水蒸。大概6分鐘左右，依家咧燒熱隻鑊，落啲油，先將啱啱蒸熟嘅薯仔咧煎佢，煎到佢咧起一啲即係皺沙咁就得噶啦，咁先夠香噶噃，咁就可以代用啦。煎蝦環節咧就要熱鑊熱油噃，將佢放落去，然之後冚住佢，喐下佢，反轉咗之後又繼續喐下佢，咁樣嘅話咧喺少油嘅前提下，嗰啲蝦咧一樣會煎得好靚仔嘅。其實呢個做法啊係外省裏邊係油燜蝦嘅一個做法嚟嘅，啲蝦唔單止香酥脆，仲要唔會入口，唔好咁燥熱。呢家睇唔睇到蝦油同埋蝦腦、蝦膏出咗嚟啊？喺咁正嘅前提下，落翻啲蒜頭、洋葱、青紅椒件，兜佢，然之後灒酒，當然落少少底味落去啦，落少少蠔油同埋砂糖調一調先，再兜佢，落埋薯仔落去索啲蝦汁。呢個時候嗰啲蝦膏、蝦油全部出晒嚟啦，咁我哋咧就可以落呢個咁正嘅咖喱汁啦，就睇下你自己嘅口味習慣啊，啱啱包翻住得噶啦，再兜佢，係搞掂晒啦。呢個咖喱味真係和味濃郁，係咪啊？小朋友食啊真係正。其實啊，咖喱味係國際味嚟㗎，大人細路一家仔啦都中意食㗎。學曉掂當去買啦。今日同大家換口味嘅菜式係家常香炒鹿茸菇啊，好正斗嘅。點解叫做鹿茸菇？因為咧佢生長嘅時候就好得意嘅，佢都係咁樣標，啲標芽都咁標嘅，標好似你鹿角咁啊。咁所以咧佢有鹿茸菇之稱啦。佢唔單止咧夠香同埋口味靚，佢仲個食用價值相當豐富嘅。先將鹿茸菇用清水
浸泡佢，浸佢10零20分鐘，浸到咧佢透咗唔生骨，嗱咁就可以待用啦。嗱，今日咧同鹿茸菇一齊炒嘅肉咧，就係啲花腩肉啦。咁啊切成咧幼少少嘅花腩條啊，比手指尾幼啲嘅，即係筷子咁粗啦。嗱，好啦，熱鑊冷油，先煎啲花腩條，煎香佢同埋煎出啲油脂出嚟。嗱，因為咧所有嘅菇菌啊都係受寒之物，佢係要索油先香嘅。如果唔係咧唔好食噶噃。花腩咧佢有咩好咧？唔使醃佢咧，佢都一樣咁爽嘅。加上佢一層一層瘦咧，食起上嚟啊和味好多噶噃。煎到佢咧金黃咁樣，出咗啲肥油出嚟。煎香咗之後咧，落啲薑粒蒜粒爆佢，等啲薑蒜粒爆到佢香晒，先再落呢個鹿茸菇啊。咁佢索下啲薑蒜豬油嘅天地精華。嗱，呢個不黏膜咧煎嘢咧就好好煎嘅，而且呢個不黏膜係零塗層不黏膜啊，相當揀鬼啊！千萬唔好心急啊，一步步嚟。好啦，嗱，將啲大料、青紅椒絲、洋葱絲放埋落去，增香增色啊！嗱，兜勻咗之後，落啲味落去咯噃，啲咁多嘅鹽、2粒糖、頭抽、靚仔嘅蠔油。喂，學晒香啊！落啲靚嘅老黃酒。好啦，嗱，最尾整咋葱到增色親香，兜佢4下就可以起得啦。OK， 屋企做小炒咧係可以用你自己中意食嘅方式同口味去配搭，但係呢一個嘅配搭咧口味嘅層次感好正噶噃，既有鹿茸菇嘅香甜，亦都有洋葱啊、青紅椒絲嘅加持，喺食嘅時候又爽又清又脆，哇，好正斗噶！咁簡單，咁都唔做下，講唔過去喎，點講？去嘛？